美人離間，相繼出擊，誓要幕府血債血償。佢中意你，未來幕府嘅同事中意咗你，呢個先係我哋報仇嘅最好機會。接近木曾同木群，令佢哋為你着迷，為你流血爭奪。明媚面前不擇手段，為咗呢一日會不惜一切代價。阿麗優姐姐佢唔可以出事，發癲。巧遇時機，剷除異己。你推阿玉落祠堂嘅時候，佢扯咗你個木簪落嚟，鐵證如山，你仲唔認？我真係冇殺人，你相信我？押出去！兄弟同心，為愛挑戰神廟武士。通過考驗嘅人可以請求放走牢房任何一個犯人。立世人最古老嘅戰神就係三朵神，呢啲人自細習武，唔會憐憫，唔會手軟嘅，一定要阻止木曾同木坤，唔可以俾佢哋為我冒險啊！大罪立功，實則借刀殺人，同山匪聯手，係山匪自己出手，同我哋幕府無關。阿麗優姐姐俾人帶咗去第二度啊，有危險啊！幕府風雲，星期1至5晚9點，本港台。